好，又在淘宝买嘢啦，双十一买了这个磨脚的神器，佢话咁就好平嘅啫，好似好睇下先。哇，原来只色好姣啊！算啦，睇下冇电啊？咦，落咗嘅。是不是看看先 有个锁。这个锁。有条充电线。USB 的。还有。有个说明书非常简单的。好。应该有电的。0321哦。喺度，零有89%电，啊揿落去咧，就咁样，嗱咁啊 lock 咗，如果揿实咧，佢会停咗就 lock 咗，咁就如果揿实佢嘅话咧。唔係撳住佢嘅話咧，佢 lock 咗就唔識得開機嘅。但係要撳實3、2、1倒數啊，咁佢先開機，咁啊都幾好喎。咁但係如果你咁樣撳嘅話啦，啊咁佢咧就唔會 lock 嘅，應該嗱即刻都幾好幾方便喎。至少啲用緊嗰陣，你停咗佢，暫停一陣。暂停一阵，跟住再开翻机咧，都唔使话揿实，咁啊悭翻啲时间。但系如果你真系用完啦，咁啊想收埋佢嘅话咧，吓咁啊费事俾啲细路啊搞到嘅话咧，就揿实佢 lock 咗佢，啊 lock 咗佢 ，lock 咗佢嘅话咧，你揿都冇反应噶啦，要揿实佢先至会着机。咁同埋呢度有个，我点解买呢个咧？有个好处就系佢咁样可以。可以转嘅，啊，当然要熄咗机先啦。转嘅，咁啊有大中细，啊嘅唔同程度啦吓，去磨你嘅脚咁样嘅，啊，咁另外呢度系咪仲可以甩出嚟咧？系啦，可以甩出嚟去冲洗。哇，咁啊靠呢个磨齿轮嘅啫，咁啊，我有啲油添。我都怕啊！呢个齿轮用用下我都会蚀噶啦，胶齿轮系嘛？咁啊，当然啦，冇计啦，啲平嘢系咁上下啦。啊，好，搵日用下先。啊，而家充紧电，咁啊，充电嘅过程之中咧，就咁样斩喎，都几得意啊！咁啊，呢个平嘢啦，可惜就系、是、啊，即系用完一啊89啦，可惜就系冇嗰个吓、啊、套啦，啊，即系用完嘅话你要挤翻落个盒度，咁啊有少少不便，不过就平冇所谓啦，用我谂一年半载，跟住就坏噶啦，都要再买过，咁啊所以冇套都冇咁所谓。咦，咁啊，吉住会唔会用到咧？睇下先。诶，吉住电都用到嘅，都唔错啊，几好。咁鬼多细字嘅呢啲字嘅。Available time 啊，吓，知咩意思啊？89分钟啊，系喎。原来一个分钟嚟个 M， 咁呢度咧，呢度我写住，哦 charging 啊，呢度个好细嘅字就 charging， 啊个 display 都唔错喎，诶90，嗱应该咧就充完电噶啦，咁啊充满之后咧就最长就可以用到90分钟，
系啦，咁啊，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